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DJ 嘅。呢度呢就係叫做遠洋新天地啦。基本上呢，成個博愛七路呢度都係非常熱門嘅選擇，成個盤都係過百畝嘅，同埋呢度係現樓帶埋裝修，都好多香港朋友揀翻呢個樓盤。依家嘅單價呢，大概都係11,000、12,000幾咁樣咯。我哋睇翻啦，小區樓下呢就有麥當當啊，同埋都有非常之成熟嘅街鋪啊、商鋪呢啲。小區大門左手邊呢，就係我哋嘅會所，同埋呢仲有個候機樓嘅，都可以去到唔同嘅國際機場啊，都係比較方便嘅。呢個呢，就係小區嘅部分園林啦，我哋可以睇到啦，呢個就係遠洋嘅品質啦。園林呢係攞過獎嘅。依家呢，雖然降咗價，但係呢個品質都冇下降過嘅。咁我哋就直接上去睇下現場實拍啊，同埋戶型呢啲咯。一樓嘅入戶大堂同埋公共空間嘅裝修展示。依家睇緊嘅呢個呢，就係142方1500幾尺嘅。入門呢，可以見到啦，一個大環廳。呢種戶型呢，依家喺呢啲面積段呢係非常之少見嘅。同埋依家好多人中意呢種面積，覺得個廳啦睇起身係比較大氣啊，同埋採光都好好嘅。呢個園林呢，只係小區嘅1/3，係咪好靚呢？呢一棟目前係賣緊嘅最後一個靚位啦，4房嘅，又可以南北對流啦。拆咗嗰間房就通透好多嘅，廚房都係比較大嘅，可以擠得落雙門冰箱啦，同埋呢個基本上就係交標嘅標準啦個廚房。我哋依家入去睇下嗰個4個房。仲做埋3個衞生間，1500個尺，裝修標準都非常之高嘅。呢個呢，就除咗少少家私冇呢，其他基本上都係有嘅。呢個單位先12,000幾，帶埋裝修現樓。呢個主人房就比較大啦，做到南北對流，我哋可以睇翻南邊嗰個視野，同個客廳係冇乜區別嘅，係咪好正呢？呢個 view？所以話呢，成條博愛七路啦，10,000零蚊基本上任揀噶啦。咁仲唔使咩去睇其他鎮區啊、山鄉啊、板湖啊呢啲地方，同埋咩西區、南區呢？點解唔揀呢個位置呢？環境又靚，小區做得又靚，交通好又唔塞車，返市區都係10分鐘左右，基本上都去到你想要個每個商圈啊同埋購物嘅地方啦，係咪先？繼續跟住呢個過道睇翻隔離呢個127方，大概1300幾尺嘅單位啦。呢個呢，就係一個南北對流樹廳嘅，依家睇到呢，就係成個交樓標準啦，都可以參考下噶啦。呢個南邊呢，就比之前其他戶型好好多，冇乜遮擋嘅。北邊呢，就睇翻山景咯，比較傳統少少嘅朋友呢，就會中意呢種戶型多啲咯，就係南北對流。跟住呢個廚房呢，都係比較大噶啦，照樣放低雙門冰箱都唔係咩問題嘅。呢個交標品質真係幾好噶。兩個南向兩個北向嘅房都唔細嘅，我哋睇翻兩個山景，兩個睇翻小區園林景觀。跟住我哋再去睇下一個3房嘅戶型。呢個單位呢，就係90方900幾尺嘅，就比較啱啲兩個老人家啊喺度度假旅遊，或者你長期住都係 OK 嘅。呢個就係一個比較創意嘅裝修展示啦。重點呢，就係個性價比夠高啦，100萬出頭咁樣，你門檻又低啲，跟住呢，你2個人住、3個人住都係好適合嘅。呢個3房都唔細嘅，佢得房率都好高嘅。咁佢依家整個呢個陽板間呢，就俾你2個人住係幾舒服，同住大片層係冇乜區別㗎。呢個裝修想要呢個單位呢個裝修效果呢，都唔使幾多錢嘅，加多20萬呢，就基本上你都可以搞成呢個樣嘅。呢個就係最後一個單位啦，1300幾尺嘅，勝在夠傳統啦，飛機戶型5個房嘅，大窗戶啦，公攤小，採光好，同埋個景觀夠正，都係依家睇緊呢都係交標啊，直接買到就係呢個樣噶啦。勝在夠性價比都好高嘅。如果你家庭成員比較多都唔緊要嘅，呢度有5間房俾到你。以上呢就係成個新天地最後賣緊嘅所有單位啦。有興趣都可以嚟聯繫我啦。